近排咧，大家有冇遇到啲客人嘅問題解答唔到㗎？近排好多客咧都話想買環有眼霜，但係就擔心唔啱而家天氣喎。咁環有眼霜咧，其實佢就冇分天氣嘅，佢嘅成分咧係針對抗衰老，係非常適合熟齡乾性眼周肌膚脆弱嘅客人。只要個客人咧佢係屬於熟齡啦、乾性肌膚啦、眼周肌膚脆弱啦，你就可以放心推薦佢用環有眼霜噶啦。好似我咁啦，而家嘅天氣咧又開冷氣瞓喎，我夜晚就係用緊環有眼霜噶啦。你講開環有眼霜咧，呢排好多客人都想揾女士清潔液㗎。佢哋就問咧，其實係咪只係可以月經期間先用得咧？咁當然唔係啦。其實呢一支私處清潔液咧，佢係純素成分、溫和配方，仲係針對私處嘅 pH 值，日日都可以用㗎，男女都用得添。但係千祈唔好過度清潔。咩叫過度清潔呢？我聽啲客咧就好中意用沐浴露啦，清洗咗私處，先再用呢支私處清潔液去清洗，咁就叫過度清潔啦。其實我哋嘅私處啊，日日都要清潔㗎，唔可以淨係女性週期先至清潔嘅。咁所以呢一支溫和配方嘅清潔液咧，你可以放心叫客人日日用。仲有啊，我想問下咧，有啲客咧問咁多種防曬應該點樣揀啊？咁防曬真係分好多種嘅喎。首先了解下客人佢想要咩滋潤度嘅防曬，然後睇下佢想要咩狀態嘅防曬霜啦。因為防曬咧有分擠出嚟啦、防曬棒啦、防曬氣墊。擠出嚟嘅防曬咧都有分有顏色冇顏色。咁而防曬棒咧好處就係隨身攜帶啦、補防曬啦，同埋非常適合搽喺一啲皺摺位嘅。咁而防曬氣墊咧就係優點有塊鏡啦，可以用個 pop 唔使用隻手直接上防曬，咁樣補防曬係最方便最衛生嘅。大家都知道點樣回覆客人啦。我哋唔好黑 sell，最重要咧就可以解答到客人嘅疑問。